Hello， 我係1蚊2，今晚6集拖牌爽局，又到咗分享週末成績嘅時候啦。哇，入張2萬就拖牌。你快啲，我冇上啲大同嘛，我哋試下見咋，見隻紙牌係嘅喎，有個剎車喎，冇計啦，牌靚就係咁。呢個有煙，贏9分，睇連住嘅第2鋪。咪靈痛嘅喎，開個信息突然間，即刻點？原來摸個紅中拖3隻牌，一槍搞掂，贏9分，第3鋪。而家搞到學校更加，而家搞到咪做嘢啦，更加咧搞到好翻到嚟，你話點打落嚟？你同佢啱啱叫個對碰同埋卡7萬。真係好翻到嚟因為我尋日有冇玩打？因為我尋日就已經推娛樂網就冇科，點知要5四提前冇科，跟住又今日又咁，下晝嚟指留你打翻係啦，我知啊，之後你即刻點？係啊，要新飲，跟住飲應該係要睇速，阿姨話我飲啦唔去。人傻叫對碰。有嘅，唔知仲有喎。可以，拖6萬。咁肯定係唔會屌，只不過下次我都唔夠膽問咯。你見我確認咗啊？陳俊文幾多處啊？我哋確認啊嘛。我哋確認我先屌。雖然話拖牌係要堅持，但係我都係睇熟張打。回頭牌必須要留。邊個話你啫？人哋有早已經講2、3號唔得氣喎，點解我哋計咗？啱屌係先，拖嚟拖去拖唔到，拖埋嗰時拖到我贏15分，第4鋪。我個幾集睇3蚊蚊嘅，我話睇今日就3蚊蚊咯，但係幾3蚊蚊個幾啊？唔係，除溪麗個兩公鋪幾？唔係啊，嗰個係古鎮，嗰個係叫做唔係嘛？卡窿白索咁易摸嘅。3索下加上碰，差啲走咗紅中。而家叫個對碰同埋卡8萬，感謝下家嘅付出，贏18分，第5鋪。咩意思啊？你係咩意思？佢話邊個想唱喎？話你兩個拉喺度拉，呢個想唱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高分謝真車謝到咯。好啦，正經叫個3、6萬6、9索。飲完咪可以飲咯。你飲咩牌？咁啊？睇咋？我咪會好嗰度。冇。紅包冇嘅咧。冇。唔瞓。我哋人好平，啲運頭。我操！係特登平咩？連摸2個7萬，贏18分，最後一鋪。同一副牌，呢個7萬真係好跟我。
又係百人抬轎時候，收個底分先。打咩好啊9萬碰得好，叫胡啦。冇可能嘅，只係牌嚟錯啫。計你望我咯。有啊有。都係我食，贏12分。